假㗎咪你。真係輸啊！好似係。會唔會啊？有一個啊？點樣？點解你？考柴收筋啊？唔係俾金魚膝頭撞。哦，原來金魚做到乜嘢啊？唞下先啊，唞下先啊，屌！屌個隻比我大㗎喎老味。因為自己攞嚟嘅。哇！我呢啲都唔知點踢。唉，好撚到啊！入啊！佢做到嘅嘢好似上下腳都同。上書手。係啊，你呢度有嘅，好似我咁就多。幾日阿俊都走咗啊？要玩音樂啊？咁我好財多。點你買飯啫？可以你唔得啊？啊，就星期二啊，點？呢個星期二啊？你邊度成啊？就嗰度啊？係咪嗰度啊？就定啦，唔好諗啊！哇，咁啊，中山灣啊？係啊，中山灣。係咪㗎？中山灣啦，星期二啊嘛，得唔得？今日星期二啊？今個星期二，星期二。哇！升真嘅加薪，個加薪。有冇日本妹子啊？我都話。不過嬲豬我真係嬲啊！有啲嬲我覺得係正常㗎。出嚟冇嘢嘅，我覺得係出嚟真係冇嘢嘅。都好，其實後尾有少少咧，開始屌咧，都算係咁咯喎，冇拍台走人，冇拍台嗰邊有反應，我覺得佢冇嘢嘅。嬲邊個位置先？齊晚？唔係，一定唔係齊晚，出嚟冇嘢嘅，我一定嬲啲仔都唔會嚟咯，話説佢話。I don't come, OK, don't ask。係啲嘢食啊，定啲人啊？啲人啊閪啊，可能啲人閪啊，啲人閪啊，係啊。唔係同明哥玩都好開心啊！屌你！哇！你講呢啲，我教你晒相幾多開心？我教英文，睇俾相你睇下屌！反正你我知啊！你錄咗可能多相你撲街，成日都偷嘢㗎屌！冇聲出嚟鬧你！揾啲片屌你好撲街，成日收收埋埋，跟住得閒就播啲出嚟。你肯定知啊，費事講啫。唔係係有啲嘢嘅，唔係出嚟冇嘢㗎，信我真係冇嘢。屌後尾可能屌大家飲咗酒咁啊，可能咧唔講下啲。唔係，但係日本人嗰啲傳統係咪未水咯？哎呀，好嘢！未熟就費事咩啊嘛？未熟就唔會咁㗎。可能玩唔到就玩，咪可能有兩個女仔。如果你身邊有人有 friend 咧，佢自己有兩三個。你問佢唔知嘅咩？知，但係佢喺入嚟算係咁啦，我覺得係。佢哋搞入如果入嚟嘅，我話你玩下啦佢。我哋10個男仔圍幾個女仔喎，大佬，即係太高比例唔啱。唔係可能同埋佢係咪好少去大排檔啊？唔係，佢嗰啲冇問題喎。即係唔係問題係關鍵。喂，教我日文啦！我教你啊！教我日文啦！即係咩啲？我仲記得個名。我仲記得咩？摩尼啊！唔係，佢個名叫福克拉塔。係好嘢，真係好嘢。我有記性㗎嘛。真係好嘢明喎！拉塔係咩啊？中文叫福永。係福永係啊，梗係記得晒啦！我同啲女幾開心。即係本來好開心嘅，係咪俾人破壞咗？係咪俾人破壞咗？明哥搞我撚開心喎！你講下英文吹下水啫，你我平時都唔講英文嘅，係咪先？即係話你邊個講英文講嘛？即係講英文點樣？點搞到以為啲香港男人係黃手㗎？唔係喎，後尾隔離台叫咩啊？隔離台都有個嗰個人真係戇鳩啦，唔知喎啊！俾包糖日本，俾包糖日本杯子嘛？問日本杯子係咪日本人？老味，成教佢講日文都唔係日本人，都係老味。佢講日文嘅我哋，咁係咪日本人？啲阿叔嗰啲啊？唔係啊，嗰個女嚟㗎，啊40零啦，佢係啊。因為佢問日本人，屌佢講日文係咪日本人啊？係咪嗰陣時打日本仔嗰陣時啊？哇！你講呢啲，可能你睇到 AV 一講喎，日本假妹嗰啲係咪真係好緊要？啊，星期二就係屌我知。即係我依家報翻學日文啊！係。我想學翻少少應用啊。方面啲。即係問個旅行。
佢行上乜屌你？我咧，係㗎，我咧，呢就係㗎啦，俾錢得啦。煩，真係你。哎，好多，哎呀，想溝通下。哇！你要同埋我想睇日文餐。都唔識睇，兩餐買你學日文。係咪因為太多款啊？即係你好香港餐牌嘛，咁西班牙，唔知咩國。即係調翻轉你西班牙。我知道嗰個係譬如係好啊！你要真係睇得多啊！呢啲人。係咯，壽司種類啊。哇！其實好撚難㗎喎。哇！揾中文都難啦，係啊，即係調翻轉你叫外國人睇中國餐牌一樣啫嘛，其實要學咯。嗰啲茶餐廳其實咩？冇英文㗎嘛。係咯，豬扒飯咁樣。哦，係咯，咁你叫譬如你焗豬扒飯，你會點講啊？係啦，即係豬扒飯咯。焗豬扒飯啲就係日文啊。英文啊，即係英文？係啊，係咪飛哥係嘛？飛哥係咯。嬌啊嘛，係咪嬌啊？嗱，嬌都得。即係等於你外國人嚟睇餐牌嗰啲。我諗外國好少食焗豬扒飯，所以佢你都解釋俾你㗎，屌你！哦，唔係 roast 啊，係嘛？我舉個例啊，屌你！仆街，食三號嘅呢個。炸啲牛面係嘛？係啦，炒啲牛面你會點啊？唔知。curry 咯。curry 呢度實。唔係 curry 咖喱喎。沙爹咯咁咪。沙爹 beef noodles 咯。係咯。屌你咁樣。Instant noodles。呢啲都容易，嗰啲乜咩你講係咪其他嗰啲好難咧？喂，夏威夷翻嘢。係啊。夏威夷。咁海膽係咪要 uni 啊？uni 啊？uni 屌你。uni。刺身嗰啲點講？我中意飲阿沙。阿沙。勁啊！跟住日本妹子話阿沙。不過阿沙希真係一般就飲阿沙。兩名嘅咪面爹嚇？哦，富達利啊，富達利，呢名都得啊，都幾難學嘅，即係睇唔晒。唔係富達書咩？唔係富達書咩？富達利啊，富達利即係兩位，個係咪日文都有單位㗎？如果我要一杯水咧，係一杯水點講？我咪豬咯，哦咪豬啊，哦即係咩意思啊？我咪豬就係一個湯。即係總之係代表成杯水啦。咪豬唔係水咩？就係水，但我咪豬通常係會咁樣講。我咪豬幾多啊？我咪豬富達唔使講，你一杯就富達沙。富達沙，而家仲玩籃球。富達沙而家？富達沙嘅富達沙啊嘛，富達沙。富達沙而啊嘛，即係總之咩都講富達沙。個叻富達沙。真係咁啱。係咪㗎？我就咁上網睇嗰啲 video。睇啲乜撚 video 先啦，鳩呢個 YouTube 嗰啲啊。有咩都做真係。係咪睇嗰啲鹹啲？係咪？嗰啲冇講嘢，邊度有講嘢啫？哇！屌你！好響喎，見到個嘢。好新數據啊！因為嘭嘭聲嘅嘢，勁過高樓大係咪應該？咪驚係嘛，高佬？冇咩先？你想講咩啊？冇咩啊？咁你依家仲係咪去？今年冇啦，而家未走。都係分啊！會唔會俾人？點解咧？有錢啊！輸入咗幾球啊？咁樣5球咯，好似係嘛？嚇8球唔得咩？8球？我屌你！係咪啊？係咪要加啊？加。發錢啊？先8球唔係嘛？我今日就話唔好計，我加4球啊我。你4球咩？係啊，我幫佢加咗啦，係咩？4球。你老尾你加條毛啊3球嘅喎。加得球。啱啱臨尾入多球啊頭先。咁阿千係咪要加8球？阿千係咪5球啊？我8球。 8球係咪㗎？要睇睇點喎呢啲嘢，我有啲懷疑喎，屌你！睇面睇嘢。我加你潘 Sir 加球，潘 Sir 加球。加球啊！我加你兩個，點8球唔好啦，上去。好啦，我收皮啦。玩啦。加錢5分啦，俾刷數據屌！再進打 basketball 啊！屌你個老味！識撚咩？
冇人咩？俾啲機會你啊！